好，早晨弟兄姊妹，嚟緊咧就係聖誕節啦。佢對香港人嚟講咧，聖誕節咧往往係一啲喺商場裏邊咧有嘅燈飾啦，餐廳裏邊咧食自助餐啦，網上購物啦，打卡影相，同埋咧假期各種嘅安排嘅時間。唔知咧你係咪你都係咁樣？好多人話咧聖誕節咧係一個開心嘅節日，但係如果我問你多一句，其實聖誕節究竟講啲乜嘢呢？上帝喺呢一日想同我哋顯明啲乜嘢呢？好坦白講，好多人咧都答唔到。如果我哋淨係只係停留喺呢個氣氛同埋活動上面咧，冇真正明白神咧喺聖誕裏邊咧發出嗰個啟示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咧就錯過咗一個嘅時間，淨係好忙好熱鬧，但係內心好空洞嘅聖誕節。所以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翻去聖經裏邊去睇下馬太福音1章18去到25節裏邊講究竟神俾我哋嗰個係啲乜嘢嘅啟示，就讓我哋咧一齊去禱告。主啊，嚟緊係聖誕節，係你降生嘅日子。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咧去明解，係啊，究竟耶穌降生究竟嗰個意義係啲乜嘢？究竟係你向我哋啟示緊啲乜嘢？主啊，求你就幫助我哋今天去明解、明白你嘅心意。主啊，求你就去開我哋耳朵，開我哋嘅心，讓我哋更加了解你自己。多謝你聽我哋禱告，祈禱交託，奉我主耶穌聖名祈求 Amen。好，首先咧，我哋今日咧會睇4個向度。究竟係聖誕節咧對我哋有咩啟示？第一咧就係神對人嘅關懷。第二咧就係和睦相處嘅重要，第三咧係人生真實嘅價值，去到最尾一樣咧就係神永恆嘅計劃。我有一日先會開始去睇神對人嘅關懷。喺馬太福音咧裏邊，頭先我哋提到嘅經文講，馬太福音1章18去到21節裏邊咁講，我哋一齊讀出嚟好嘛？好，預備1、2、3。耶穌基督降生的事記在下面。他母親瑪利亞已經許配了約瑟，還沒有迎娶。瑪利亞就從聖靈懷了孕。她丈夫約瑟是個義人，不願意明明的羞辱她，想要暗暗地把她休了。正思念這事的時候，有主嘅使者向他夢中顯現，說：大衛子孫約瑟，不要只管娶過你的妻子瑪利亞來，因她所懷的孕是從聖靈來的。她將要生一個兒子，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因他要將自己的百姓從罪惡救出來。今天我哋好想同大家從約瑟佢嘅經歷我哋睇下神俾我哋啟示。馬太一開始嘅時候就咁樣寫，佢話耶穌基督降生嘅事就記在下面。其實呢度所講降生嘅事原文同創世記裏邊嗰個字係一模一樣嘅，係同一個字，個意思係起源同埋開始。換句話講，耶穌基督嘅降生唔單單只係一個生命嘅出現，而係一個全新嘅開始，係神一個已經從破碎嘅歷史裏邊再一次重新開始嘅工作。接住經文就描述到講瑪利亞喺呢個時間其實佢許配咗俾約瑟㗎啦，但係未娶，仲未娶，但係就卻從聖靈懷了孕。喺當時嘅猶太人嘅文化當中，呢件事係一件唔可以想像嘅羞恥事嚟嘅，即係未結婚就生仔。而家呢個世代可能就好簡單嘅啫，但係喺當時係一個好嚴重嘅事嚟嘅。喺法律同埋社會嘅眼目光裏邊呢一樣嘢係唔係睇落去就係一個不忠嘅事實。我從
NIV 嘅聖經咧，我哋會睇到佢咁樣寫嘅。佢話：She was found to be penitent through the Holy Spirit。The message 咧嘅經文咧，佢用咗另一個譯法咧去咁譯。佢話裏邊咧係咁講，佢話他懷咗孕係出於聖靈，而呢件事咧喺約瑟眼前咧係完全出乎意料嘅。而呂振中譯本咧，亦都指明咗呢個懷孕咧係由於聖靈。換句話講咧，聖經嘅故事並唔係一個浪漫、美好、井井有條嘅舞台開展，而係一個誤會啦、壓力啦、羞恥啦、情緒翻動嘅處境裏邊開始。呢個咧正正提醒咗我哋，神並唔係等環境完美先嚟開始做嘢，而係佢喺最混亂、最尷尬、最無力嘅時候咧，佢會主動臨在喺我哋當中。接住咧，天使就同約瑟講嘅，佢話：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因他要將自己嘅百姓從罪裏邊救出嚟。耶穌咧呢個名喺原文裏邊咧，對應咧舊約希伯來文咧嘅意思係耶和華拯救，耶和華係救恩。耶穌啊嘅意思就係耶和華拯救。換句話講咧，耶穌嘅名咧本身就已經係講緊佢嘅使命，佢整個嘅人生就係神對罪人所發出嘅一個行動嘅回應。好啦，套翻落去現今嘅世界，特別咧喺疫情之後啦，經濟壓力啦、社會撕裂啦、科技嘅急速轉變嘅喺我哋香港呢個地方，人心咧面對嘅係一啲破碎，其實咧比我哋想象中更加嘅真實。好多人咧外表睇落去咧好似好正常啦，好啦，但係內心其實咧有啲乜嘢咧？有成癮嘅捆綁，手機嘅成癮啦，色情嘅癮有啦，遊戲嘅成癮啦。特別咧喺疫情之後咧，好多人染咗一種癮係乜嘢？網上購物嘅癮。好啦，另外亦都咧被內疚吞噬，對家人嘅愧疚啦，對仔女嘅暴躁啦，對父母嘅忽略啦。跟住亦都有一啲有羞恥同比較嘅壓力。社交媒體上邊有太多新鮮，令到自己越嚟越覺得失敗。對比睇人哋，哇，樣樣我好成功喎，對比自己，點解我咁失敗呢？喺呢個嘅狀況裏邊咧，人通常講就話：我知道我唔應該咁樣，但係我改唔到。因為咧就正正好似聖經所講。唔單單係道德上邊嗰個犯錯，而喺咧內在嗰個扭曲同無力，係明知唔啱，但係冇辦法有能力走出嚟嘅狀態。就好似保羅咧佢所講，就係佢知道自己係咁樣做係唔啱嘅，但係裏邊嗰個卻咧叫佢去跌倒。聖經話俾我哋聽咧，上帝唔係嗰個咧遠遠去喺遠處去批評嗰個，佢卻係咧親自介入，親自走近罪人。佢睇到我哋所有嘅錯係啲乜嘢，更加睇到我哋冇辦法去自救嗰個掙扎。所以咧喺嗰度去講耶穌個名嘅意思就係耶穌嚟係要將佢自己嘅百姓從罪惡裏邊救出嚟。呢個唔係一個鼓勵，而係一個拯救，唔係單單俾我哋有建議，而係真真正正將人從深坑裏邊抱出嚟，拯救我哋出嚟。咁啊，我曾經嚟聽過一個嘅咁樣嘅分享。有一個嘅沉迷賭博嘅爸爸，佢一日欠落咗咧10幾萬嘅債，講好多嘅
假嘢啦，因為咧要冚住好多嘢，甚至乎咧將婚姻同家庭咧都賭博落咗去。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廣告，就係講緊嗰個賭博啊，係將你成個家咧壓咗落去。有一次咧，佢咧去到一個地步咧，好多人好多親戚勸佢，咁佢去到一個位咧，佢就話：我願意改啦咁樣。咁啊，佢發誓去改。但係好短嘅時間咧，又浪子回頭。嗱，呢個浪子回頭唔係好嗰個浪子回頭啊，係一個唔好嘅浪子回頭，又翻去賭啦。佢又好快舊病又復發，又翻落去賭。直至有一次咧，佢一個朋友咧，將佢邀請翻去教會嘅聖誕崇拜裏邊。好啦，因為聖誕崇拜咧好容易邀請到人去嘅，就係點解咧？就係好啦，又有聚餐啦。又係其實咧，可能係好多嘅話劇啊，俾我哋可以睇，咁容易咧邀請到人去。咁咧佢就呢個嘅爸爸咧就跟咗呢個朋友咧返到教會。當佢咧聽講道嘅時候咧，佢聽到牧者佢咁講，佢話耶穌嚟乃係要將百姓從罪裏邊咧拯救出嚟。嗰一刻咧，佢心裏邊咧第一次嘅承認，原來咧我唔係淨係需要重新做人啊，而我需要咧被拯救。佢留住你咁去禱告，佢話耶穌求你救我。我知道我自己救唔到自己，我用好多嘅方法都幫唔到我，但係唯有我知道你能夠救我。由嗰刻開始，神一步一步嘅幫助佢，去到呢個嘅工業福音團契裏邊去做戒賭，同一班嘅賭友咧一齊喺當中咧彼此去分享。大家嚟互相去提醒，聖經裏邊講嘅，即係牧師都講嘅，就係當我哋活喺光明當中嘅時候，你唔再喺黑暗裏邊咧，你容易走出嚟。咁咧就佢後嚟咧，因為好多人嘅幫助，好多人咧嘅支持，互相啲賭友嘅支持啦，中心嘅嗰啲嘅牧者去幫忙之後咧，佢慢慢開始真正嘅斷開咗賭癮，修補咗個婚姻，學習過一個誠實嘅生活。呢個見證咧話俾我哋聽，聖誕咧唔係一個咧叫人努力嘅節日，而係一個咧宣告神親自出手嘅節日。因為咧頭先講神係唔係做鼓勵，而係真正嘅拯救。神唔係去做建議，而係真正去行動，去差佢嘅獨生子嚟到世間上邊。神唔係只係同情，而係親自出手，佢親身嘅嚟到去拯救我哋。所以當我哋咧去睇翻馬太福音1章21節裏邊所講，佢唔係一句冷冰冰嘅宣告，而係神帶住眼淚，帶住親切嘅愛嚟到世間上邊同我哋講：我知道你哋喺罪裏邊掙扎，所以我要嚟救你。用一個咧比較貼近日常話語嚟去講咧，就係佢要拯救佢嘅子民，將佢哋從失敗同錯誤裏邊救出嚟。呢個咧唔係一個鼓勵，而一個拯救；唔係一個建議，而一個咧將人從深坑裏邊抱翻出嚟嘅時間。所以咧，第一個嘅聖誕啟示咧，就話俾我哋聽，神對人嘅關懷係深到一個地步，係佢唔單止同情我哋嘅軟弱，佢更加咧決定親自進入我哋嘅罪裏邊同破碎裏邊，將我哋救出嚟。或者咧，我哋咧仍舊活喺嗰個好黑暗嘅地方，情緒喺低谷當中，家庭喺衝突當中，工作喺挫敗當中，隱藏成癮嘅事，甚至乎咧一啲我哋唔敢同人講嘅軟弱。但係聖誕嘅信息就話俾我哋聽，耶穌呢個名就係耶和華嘅拯救。佢知道我哋救唔到自己，所以佢願意嚟到拯救我哋。好啦，第二個啟示就係喺撕裂裏邊與敵對準。聖誕咧嘅啟示同和睦相處嘅重要。好啦，
馬太福音1章19至到20節裏邊講，佢話她丈夫約瑟是個義人，不願意明明的羞辱她，想要暗暗把她休了。正思念這事嘅時候，有主嘅使者向她夢中顯現，說：大衛子孫約瑟，不要怕，只管娶過你的妻子瑪利亞來，因她所懷的孕是從聖靈來的。當我哋咧繼續讀落去嘅時候，就會發現聖誕唔單止係講人與神之間嘅關係，亦都講好實在講到人同人之間嘅關係。馬太話咧，約瑟係一個義人，佢唔願意明明嘅羞辱瑪利亞，想要暗暗嘅休了佢。喺當時咧，猶太嘅律法入邊咧，如果未婚妻被發現咧懷孕咧，而個孩子又唔係未婚夫嘅話咧，約瑟其實咧係有權公開控訴瑪利亞，令佢咧成為全城羞辱嘅對象，甚至乎咧可能咧承受嗰個更嚴重嘅後果。但係聖經咧卻話約瑟係一個義人，呢個義人原文嘅意思咧，唔單單只係合法守法，仲包括咗咧按住神心意去生活，有公義亦都有憐憫嘅人。換句話講咧，約瑟嘅義咧唔係一個冷冰冰嘅律法嘅主義，而係一個咧帶住有深度、有溫度，帶住尊重人嗰個尊嚴嘅義。佢選擇咗咧唔公開羞辱瑪利亞，唔將嗰個怪責咧掛喺佢身上邊，而係咧默默諗住我算啦，我靜靜地休咗佢離開，盡量減少佢嘅傷害。我諗咧喺現今嘅世代裏邊咧，好難做到。好多人咧都係即係你唔會咁容易去做，但係卻呢度咧提到約瑟卻係一個咁嘅人。喺 NIV 咧裏邊咧，佢咁樣去翻譯，佢話 did not want to expose her to public disgrace， 即係佢係唔想令到佢受到公開嘅侮辱。而 The Message 咧，佢亦都翻譯佢講，佢話佢唔想令佢喺公開嘅場合丟臉。呢個咧係一個畫面，對住咧我哋特別咧喺我哋現今嗰個時間裏邊咧係好難做到嘅。特別咧而家好多嘅網絡公審啦、取消文化啦，對我哋嚟講咧，其實咧有一個咧特別嘅共鳴。今日咧喺社交媒體上邊咧講一句話，一次嘅失言，甚至乎咧一啲嘅舊貼啊！我最近咧喺網度咧睇到咧有一個咧翻開20幾30年前嘅舊貼咧，又攞翻出嚟喺度講，好好笑㗎！唔知點解會咁，就能夠足以咧令到一個人咧被公審。好多人咧一見到有人犯錯，第一個嘅反應咧就係轉發、截圖、留言、狠批，甚至乎咧開一個群組啊，專登喺度鬧。好似咧一定要將對方咧踩低打垮，先能夠咧令到心裏邊咧得到嗰個平衡。但係咧約瑟佢所做嘅咧就叫我哋另有一個嘅新嘅體會。真正嘅義人唔會急住定人罪，唔會急住公開羞辱，而係選擇保護其他人嘅尊嚴。不過咧，神對約瑟嘅心意咧，唔係單單少啲傷害，而係帶嚟咧更深層嘅和好。所以咧喺馬太福音1章20節裏邊講，佢話正思念這時候，有主嘅使者向他夢中顯現。天使咧就向約瑟咧解釋真相，話俾佢聽。瑪利亞點解會懷孕？因為呢個嘅懷孕係從聖靈而嚟。原來咧喺人以為喺羞辱同背叛嘅背後咧，其實喺神裏邊咧有
奧妙嘅作為，好奧秘。約瑟咧本嚟咧準備退出一個咧完全令佢唔好明白、唔好清楚嘅關係，但神卻咧邀請佢踏前一步，對佢講：唔使驚，只管娶佢過嚟。於是，一段咧原本注定破壞嘅關係咧，因着神嘅啟示，變成一段一齊承擔救恩嘅關係。當我哋嚟放眼喺香港而家嘅世代裏邊咧，無論喺家庭啦、職場啦、社會啦，甚至乎喺教會裏邊，其實咧都充滿住好多撕裂同張力。例如喺家庭裏邊咧，夫婦之間咧好多唔肯好好坐低去傾，就算面對好多困難咧，佢哋都唔願意好好嘅去傾。父母同青少年之間咧，又彼此咧覺得對方唔明白自己，好多嘅代溝喺當中。喺社會裏邊咧，充滿住好多嘅仇恨，即係我諗喺19年打後之後咧，係越嚟越多撕裂嘅環境當中，甚至乎喺教會裏邊，弟兄姊妹都會有唔同，因着唔同嘅觀點咧，會分黨分派。每一個人咧都覺得自己係一個義人，而對方咧係有問題嗰一個。但係咧喺約瑟嘅生命當中，俾我哋睇到一個好溫柔又有力嘅圖畫。真正嘅義係啲乜嘢呢？真正嘅義呢，係喺自己未完全明白處境嘅裏邊，仍舊去選擇保護對方。選擇咧唔羞辱人，選擇咧去尋求神嘅心意。真正嘅義咧，原來係可以願意先將自己嘅情緒放低，留翻一個空間俾神同我哋說話。真正嘅義咧，係喺關係嘅張力最高嘅時候，仍然願意讓神介入呢一段嘅關係。喺我以前教會裏邊咧，我有一個嘅姊妹，佢俾我哋嚟聽佢有一個嘅見證。佢話咧，佢分享咧就係佢嘅丈夫咧係一個長期發脾氣啦、沉迷酒精啦、賭博嘅男人，並且多次出軌。按常理咧，呢個嘅太太咧，佢可以去數落佢呢個丈夫嘅罪行。甚至乎咧，可以咧喺社交平台裏邊咧控訴佢。但係感恩咧，就係因為佢一個嘅朋友咧帶咗佢返教會。佢信咗主之後咧，佢喺一篇嘅信息裏邊咧聽到一句嘅説話，佢話耶穌嚟係要喺人心入邊咧成就和好。佢聽完之後咧，佢喊得好緊要。佢一路喊，佢一路咧同神講，佢話：我真係好憎我丈夫，但係咧我又唔想一世咁咧去憎呢一個人。憎恨喺我裏邊，我知道咧憎恨喺我裏邊咧就係好似牧師所講，就係會成為一個毒根，去令到我咧好痛苦。故此咧，佢就去同神講：我主啊，不如你幫助我。如果你話我哋你嚟係因為要人嘅心裏邊成就和好嘅時候，你幫助我啦。神就一步一步喺佢呢個禱告完咗之後咧，佢就一步一步帶佢去學習饒恕。佢去學習喺當中以往去同佢丈夫好多嗰個嘅生活做一啲傷害嘅事嘅裏邊咧，佢慢慢去改變。佢呢個改變咧，都令到佢丈夫咧慢慢嘅悔改。後嚟咧，兩夫婦咧能夠喺當中和好，個丈夫都返到教會裏邊。後嚟佢哋一齊嘅受洗。
佢更加咧能夠兩公婆企喺台上邊咧一齊分享點樣由破碎走到被重建。呢條路咧一啲都唔容易行，亦都咧唔係每一段婚姻咧都能夠有一個咁好嘅結局。但係佢所行嘅正正就好似約瑟所行嘅路一樣，佢可以選擇傷害，但我決定選擇饒恕同和睦。所以咧，第二個嘅聖誕嘅啟示係喺一個咧充滿敵對同撕裂嘅世界裏邊，神呼召我哋咧活出一個咧和睦為目標嘅義，而唔係一種咧以報仇為目標嘅義。唔知咧，弟兄姊妹，你生命裏邊咧有冇個人，你諗起喺你心裏邊咧有唔舒服嘅地方，或者有冇一段嘅關係，你已經認定咗冇辦法去修補咧？但聖靈話俾我哋聽，你願唔願意好似約瑟一樣，唔急住去定罪，而係先將呢個關係交俾神。因為唯有神咧，先能夠去修復。可能咧呢個修復咧係需要好長嘅時間，亦都咧未必可以完全翻去到大家冇發生事嘅之前。但係我哋深知道神係能夠叫我哋咧去行呢一個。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將你呢啲嘅嘢交俾神？我第三個啟示就係喺追趕同埋空虛裏邊，去揾到人生真正嘅價值。馬太福音1章22至到23節裏邊咁講，佢話：這一切嘅事成就是應驗先知所說的話，說必有童女懷孕生子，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以馬內利翻出來就是神與我們同在。如果咧我哋話咧，第一個啟示係神對罪人嘅關懷，第二個啟示咧係人對破壞關係嘅修補咧，咁第三個啟示咧就直接觸碰到我哋內心最深處嘅問題：人生真正嘅價值到底係啲乜嘢？頭先讀嘅經文裏邊，馬太福音1章23節咧，喺 NIV 裏邊咧，佢係咁講嘅，佢話：And they will call him Emmanuel, which means God with us。而喺對 message 咧，佢更加一個生動嘅方法咧去演繹。佢係咁講，佢話佢哋要稱呼佢為以馬內利，意思係神就喺呢度與我哋同在。以馬內利咧呢個名原文係源自希伯來文嗰個 Immanuel。嗱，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候咧係用 Emmanuel 嘅，咁但係原來咧原文咧係 Immanuel。呢個嘅意思好直接嘅，就係神同我哋一齊。呢個咧其實就話俾我哋聽，神去講人生最大嘅福氣，唔係我哋擁有啲乜嘢，而係由我哋有邊個同我哋一齊，就係神自己同我哋一齊。呢個價值觀咧，同我哋咧現今接受嗰個城市文化係完全相反。而家嘅嗰個嘅社會嗰個一路咧都教緊我哋，你值唔值得被尊重啦？要睇下你咧嗰個學歷啦、收入啦、職位啦，你重唔重要咧？係要睇下你咧有幾多人去追蹤啦。即係如果你喺社交媒體裏邊有幾多人俾 like 你啦，你有幾多嘅曝光率啦，你有冇價值咧？就係睇下你可唔可以喺最短嘅時間裏邊咧交到最多嘅 KPI。於是咧，我哋就被逼入到一個咧永無止境嘅追趕遊戲嘅生活當中，追成就啦，追排名啦，追榜單，去追單啦，
追樓啦，追所有嘅嘢啦，追外表嘅管理啦，追健康啦，追人際嘅關係啦。好多人咧一世喺呢個追逐嘅當中去奔跑，但係去到最後咧，先發現到內心原來咧不斷問自己一個問題：如果有一日我跑唔喐啦，我仲係咪一個有價值嘅人呢？聖經話俾我哋聽咧，耶穌出生咧係喺邊一度？喺馬槽裏邊，一個咧極卑微嘅地方。佢默默嘅冇去喺加利利拿撒勒呢個地方長大。成年之後咧，冇豪宅、冇名車、冇社交媒體嘅帳號，亦都咧冇所謂粉絲團，甚至乎咧佢喺地上嘅侍奉咧，只係短短3年。但係咧，佢冇去爭取空間，出世喺最卑微嘅地方，佢冇爭取時間，願意咧等候歷史嘅滿足，只係咧用咗33年就完成咗嗰個救恩嘅路。但佢卻咧在乎一樣嘢嘅啫，就係人嘅生命有冇被拯救，人嘅心有冇向神去敞開。耶穌咧唔在乎條件嘅優勢，卻極其在乎人心有冇神喺當中。一個咧正正就對我哋嘅人生嘅價值一次好大嘅翻轉。究竟真正嘅價值係啲乜嘢呢？原來真正嘅價值咧唔係在於空間，我擁有幾多嘅位置，幾多嘅地盤，幾多嘅資源，亦唔係在於時間，我活咗幾多年，做咗幾多嘅嘢，而係在於一樣嘢啫，神有冇與我哋同在？喺現今嘅香港當中咧，唔少嘅金融界啦、專業界啦、創科界啦，相當成功嘅人咧喺當中。喺星火飛騰咧嘅分享裏邊咧，有好多嘅人咧，佢哋喺職場裏邊咧，去到最高峰嘅時候咧，反而咧經歷一前所未有嗰個嘅空虛。有啲嘅人咧，薪金咧由5位數字升到6位數字，再升到7位數字，但係每一次嘅升職，心裏邊咧反而咧越嚟越多憂慮。亦都有啲人氣好大嘅、好有名嘅人，喺越驚嘅裏邊，時常咧都喺驚恐當中，驚會自己跌翻落嚟啦，驚自己被取代啦，驚有一日咧冇人再記得自己咯。但係咧，佢哋都不約而同，當佢哋聽到一個嘅訊息，就係以馬內利呢個訊息嘅時候，神願意同人同在，願意咧成為人生嗰個根基同滿足嘅時候咧，佢哋都被改變。佢哋都發現原來人心裏邊好空洞，唔係靠呢啲嘅成就可以滿足，而係需要神自己注入去。The Message 咧就用咗一個咧好生活化嘅語氣咧去講 God is with us， 就好似咧提醒我哋講神唔係躲喺一個遙遠嘅宗教空間裏邊，而係佢係親自走進我哋嘅真實生活裏邊，喺每一場嘅當中，喺辦公室裏邊啦嘅壓力裏邊啦，喺地鐵裏邊嗰個疲乏嘅當中，夜深嘅焦慮當中，喺家庭尷尬嘅局面當中，佢都喺我哋裏邊。當我哋依靠佢嘅時候，我哋都能夠去喺當中咧去迎刃而解呢啲嘢。人生嘅價值咧，唔係在乎我哋做幾多，我哋擁有幾多，我哋俾幾多人認可，而係我哋心裏邊有冇神與我哋同在。如果神與我哋同在，即使屋唔大，個心唔空，即使咧工作未去到最高峰，生命咧都唔被去綁住。相反，如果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咧，
即使我哋咧手裏邊有幾多嘅嘢，心裏邊咧仍舊冇安全感。所以呢段經文咧提醒我哋唔好放棄努力，而係俾我哋咧一個咧完全全新嘅次序，係先求嗰個咧願意與我哋同在嘅主，而再喺佢裏嘅同在當中，再去工作，再去生活，再去計劃，再去追夢。好啦，去到最尾一個啦，就係喺不確定嘅焦慮裏邊，神咧啟示我哋咧神對人嗰個永恆嘅計劃。好啊，一齊讀馬太福音1章24至到25節，好嘛？好，預備1、2、3。約瑟醒了起來，就隨着主使者的吩咐，把妻子娶過來，只是沒有和他同房。等他生了兒子，就給他起名叫耶穌。當你係再繼續讀落去呢度嘅時候，就會見到咧，馬太唔係停留喺以馬內利呢個名字當中，而係進一步強調呢位以馬內利嘅主背後其實有一個長遠整全嘅計劃。從舊約到新約，神一路都做緊同一樣嘅事。神係要親自與人同住。由伊甸園咧入面咧，神喺園裏邊行走，到咧會幕，到聖殿，神再一次講：我要住喺你哋當中。但係因為咧人嘅罪同叛逆，呢個嘅同在一次又一次嘅被破壞，直至到新約，主耶穌咧親自道成肉身，住喺我哋中間。馬太咧就喺呢度咧用以馬內利咧去總結整個嘅救恩嘅心意。神唔係淨係想住喺嗰個建築物裏邊，而係佢係想住喺人心嘅裏邊。從原文咧嘅角度嚟睇咧，與我哋同在唔係一個咧抽象嘅概念，而係一個咧含有幾個層面。第一個咧係臨在，神咧真正在場，唔係一個咧概念嚟，而係咧一個咧真正咧喺我哋生活裏邊經歷。呢個唔係我哋想象出嚟嘅神，而係咧佢真實喺我哋生活曾經去讓我哋經歷嘅主。好，第二個就係同行，神唔係一個咧遙遠嘅旁觀者，而係咧同我哋一齊行路、一齊同行嘅主。佢時常咧喺我哋身邊睇住我哋，知道我哋嘅需要。第三咧就係居住，呢個居住咧唔係一個短暫嘅停留，而係一個長期穩定，以愛生命為家。最尾咧就係一個盟約，唔係感覺好似一齊，感覺唔好就離開嘅關係，而係建立一個同神信實之間嗰個盟約嘅愛。NIV 咧直接將以馬內利譯成咧 God with us 咧，個提醒就係神呢唔係淨係喺天上邊嗰個，而係同我哋一齊嗰一個。頭先講過啦 ，The Message 亦都去翻譯裏邊去咁講，佢話佢嘅名稱為以馬內利，神就喺呢一度同我哋一齊。好清楚表達咗咧，呢一段嘅關係咧，亦都係一個好長久嘅狀態。呢一個與我哋同在嘅關係咧，係耶穌咧嘅降生嘅開始嘅時候咧，就已經同埋咧喺十字架被釘死復活嘅裏邊咧，被確立咗。係聖靈咧將臨在嘅時間喺我哋每個人裏邊咧，去能夠去依靠佢。將來喺新天新地裏邊咧，完全實現一個喺啟示錄裏邊所提到嘅就係神要與人同住，人要作他的子民。換句話講咧，耶穌生喺馬槽嘅裏邊咧，就係嗰個永恆國度嘅序幕。
喺現今世代裏邊咧，充滿住不確定性啦，經濟有動盪啦，科技帶嚟咗失業同焦慮啦，AI 嘅世代好急速嘅轉變啦，國際嘅局勢好緊張啦，氣候嘅危機啦，人口老化啦，價值觀嘅衝擊啦，好多人咧都會講我睇唔到將來，特別咧好多中年人去講，我都唔知道可以咧穩定到幾時，甚至乎咧長者都會講我餘下嘅人生仲有啲咩意義？喺呢個問題嘅背後咧，其實都有一個共同嘅焦慮，就係人生究竟有冇一個穩固性，一個超越能夠喺今世變動嘅計劃。但呢度咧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係有，而且咧呢個計劃唔係由人去設計，而係咧神嘅計劃，唔係單單咧保住你今生嘅順利，而係咧帶你進入一個咧與佢同在嘅永恆。神嘅計劃咧唔係單單叫你咧免去地獄，而係咧要你成為佢嘅喺佢嘅殿啦，喺個居所當中，喺今生就開始活出呢個屬天嘅生命素質。所以咧第四個嘅聖誕啟示咧就話俾我哋聽，人對神嘅計劃唔係一個臨時嘅補救，而係一個永恆嘅設計。唔單單淨係俾你一個幫助，而係要永遠同你一齊，要成為你永遠嘅居所。呢個咧就係世代裏邊咧能夠成為佢嘅見證。當我哋咧講到以馬內利，神與我哋同在嘅同時，好容易咧就將呢一句嘅説話咧成為一個口號。但係真正嘅問題係，當人生唔順利，當人失去健康，當人咧冇咗安全感，甚至乎咧失去尊嚴嘅時候，神係咪仍然與人同在呢？同大家嚟分享一個見證，就係羅慧娟姊妹嘅見證。羅慧娟姊妹咧，就佢嘅見證咧，就正係一個咧好有力嘅回應。羅慧娟姊妹咧，佢喺事業最高峰嘅時候，佢係一個咧家傳戶曉嘅藝人啦、掌聲啦、明星啦，物質上面咧睇落去咧冇缺少。喺金融界嘅裏邊咧，佢咧後嚟咧佢去參與 Mary Kay， 成就咗好多，佢帶咗好多嘅姊妹咧由失業去到變成咧有工作。但咧，佢卻咧喺金融風暴嘅裏邊咧，佢一夜之間咧失去咗大部分嘅資產，安全感咧完全嘅崩潰。之後咧嘅工作量咧減少咗，人生咧開始一路向下走。佢曾經以為咧，只要自己擁有好多嘢，內心就可以咧安心好多。但現實咧卻咧一個殘酷話俾佢聽，人所依靠嘅嘢，一旦倒塌咗，一旦失去咗咧，內心就變得極其嘅空虛同恐懼。正正係喺呢個光景當中，佢咧有機會咧接觸咗藝人之家一班嘅弟兄姊妹，帶咗佢去認識咗耶穌。最初嘅時候咧，佢對基督教咧係充滿咗抗拒同防備嘅，不過咧就半推半撞咁嘗試去禱告啦。甚至乎咧，連禱告佢都只係隨口咁講一句晚安。但係咧喺佢完全冇準備，亦都毫無虔誠嘅狀態裏邊咧，神卻主動嘅臨到佢。佢清楚咧聽到一個聲音同佢講：向我禱告啦，我就會向你顯現；跟隨我啦，我就會向你喺你生活裏邊咧去介入。喺嗰一刻咧，佢放低咗好多年築起嘅防備，開始認真嘅去認識呢位神。不過咧，信主之後咧，唔係代表人生一帆風順。佢開始咧去認識耶穌之後咧，慢慢咧佢好
堅固地好有信心咁跟隨神，但係佢卻咧唔係叫話佢就完全 OK 晒佢生命。佢突然間咧喺一次去玩嘅時候咧，佢去潛水，佢突然間咧就因為潛水嘅時候咧，令到佢雙耳嗰個聽覺咧去失去咗。對一個演員嚟講咧，幾乎咧係一個好致命嘅打擊，佢聽唔到嘢啦。佢開始喺嗰段嘅日子裏邊咧，佢外表雖然咧好努力維持正常嘅生活，但係內心咧喺一個極度嘅孤單同痛苦當中，甚至乎咧佢曾經向神去禱告咧，求神俾佢死。佢後嚟咧好坦白咁分享，嗰個正正咧佢開始靠自己死撐嘅日子，同神咧越嚟越遠離嘅時間。但係咧，即使咧佢喺最黑暗、最憤怒、最絕望嘅階段，神仍舊冇離開佢。喺嗰個曾經同佢講話，只要你向我禱告，我就會向你顯現；只要你跟隨我嘅時候，我就會喺你生命介入嗰個主。再一次去到佢面前，一直嘅去提醒佢，一直嘅陪伴佢，直到一次咧，神非常嘅深刻向佢顯現。佢經歷咗咧耶穌一個極其真實、極其溫柔嘅同在。佢形容咧喺嗰個時間裏邊咧，佢嗰見到嘅耶穌唔係一個高高在上嘅神，而係一個咧向佢走近、抱住佢個為主，對佢講：我非常愛你，我非常渴慕你愛我，我永永遠遠咧都同你同在。任何事情咧，如果要傷害你嘅，必會先傷害我。喺呢段嘅經歷裏邊咧，佢就成為咗佢人生嘅轉捩點。佢嘅生命力完全唔同咗啦。佢咧學懂完全依靠。當佢咁樣完全依靠嘅時候咧，佢好多嘅嘢又唔同咗咯。佢咧喺嗰個內心嗰個空虛咧，完全嘅消失咗。佢咧冇因為咁樣咧完全嘅痊癒，人生裏邊嘅困難咧冇咁樣嘅就咁去消失。但係佢知道咗一樣嘢，就係佢唔再孤單，神與佢同在。當佢去願意倚靠神嘅時候，每一個艱難咧，神同佢一齊去慢慢去經歷經過。翻返嚟去最初嘅問題當中，我哋咧係咪真正明白聖誕嘅意義，並且因此能夠過一個真正有意義嘅聖誕呢？聖誕嘅啟示咧，對我哋發出咗幾個嘅溫柔並且嚴厲嘅邀請。首先，第一個就係面對自己嘅罪同無力，我哋願唔願意咧承認我係救唔到自己，我需要嗰個名字為耶和華拯救嘅主嚟幫助我哋。第二個嘅邀請就係面對破裂或者咧緊張嘅關係，願唔願意好似約瑟一樣，唔急住控訴，唔急住羞辱，而係將呢段嘅關係交俾神，求佢咧指教你點樣去和睦。第三嘅啟示係面對世界不斷嘅追逐同比較，我願唔願意去停低腳步，重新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我嘅人生價值係咪只係用成就同擁有嚟衡量，定係我哋需要學習以馬內利神與我哋同在嘅真正價值核心？最後一個嘅邀請係面對未來唔確定嘅同埋焦慮，我哋願唔願意將自己完全交喺嗰位有永恆計劃嘅神手裏邊？唔單止讓佢做我哋嘅幫手，而係讓佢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弟兄姊妹，我哋咧能唔能夠喺呢個時間裏邊，我哋咧能夠更新我哋對神嘅各個關懷同埋信心，更新咧我哋對和睦嘅追求，
更新我哋咧人生嗰個價值嘅眼光。最後就係讓神喺佢嘅計劃當中，我哋能夠去委身。或者我哋仍舊會疑問，去尋找究竟耶穌你係咪嗰位真實以馬內利嘅主？如果係嘅話，我哋全然嘅去依靠你嘅時間。原因我哋喺今年呢個時間裏邊，唔再係一個例行公事嘅聖誕，而一個咧因為要回應神嗰個啟示嘅日子，而係咧能夠咧徹底翻轉，去讓耶穌呢位耶和華拯救嘅主，真正喺我哋生命裏邊，喺我哋罪同軟弱當中，去成為我哋嘅幫助，真正係讓我哋咧能夠去全然嘅翻轉。就讓我哋咧一齊嘅禱告。主，我哋咧安靜嚟到你嘅面前，因你話語臨到我哋，你嘅啟示咧正呼喚我哋咧回應。主啊，你名係耶和華拯救，我哋承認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無力去自救，喺罪裏邊，喺掙扎當中，時常嘅翻覆跌倒。主啊，懇求你嘅親自嘅拯救咧臨在我哋當中，將我哋咧從黑暗同埋捆綁裏邊咧帶領出嚟。主啊，我哋亦都咧將我哋嘅人際關係交你手裏邊，喺撕裂同傷害裏邊，求你咧教導我哋咧唔好急於定罪，而係喺學習等候你，信靠你，按你嘅心意去和好。主喺呢個充滿追逐同比較嘅世代當中，求你咧更新我哋對人生價值嘅眼光，提醒我哋咧真正嘅價值咧唔在乎擁有幾多，而係在於你願意與我哋同在。最後，當我哋面對未來不確定嘅日子嘅時候，我哋再一次咧將生命交喺你手裏邊，就好似咧約瑟一樣，以順服回應你嘅呼召。主啊，就願意你時刻嘅與我哋同在，真實嘅進入喺我哋生命當中，願意嚟以馬內利同在嘅神充滿喺我哋嘅家庭、教會、我哋周遭嘅環境當中。主啊，求你就去幫助我哋。弟兄姊妹，呢個時間咧，你安靜你嘅心。當你有一啲嘢你要想去交上俾神嘅時候，你而家就向主去禱告，因為咧佢就係嗰位咧能夠幫助我哋與我哋同在嘅嗰位主，你就全然嘅交託。呢一刻咧，你安靜去到主面前，係主，呢個聖誕唔再係一個咧，我哋咧只係咧去安逸嘅時間，唔係一個咧例行公事嘅時間，而係一個咧我哋要去回應你嗰個啟示呼召嘅時候。主啊，我哋咧就願意真實嘅讓以馬內利活喺我哋生命當中。主啊，求你就去幫助我哋，讓我哋咧能夠重新被翻轉，重新去喺生命當中以你為首位。主啊，求你就幫助我哋。多謝你去聽我哋禱告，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Amen。